咧就可以睇到樓下嘅呢個龍海二路啦，對面咧就係呢個海南廣場啦，海南廣場咧可以睇下，我哋嘅左手邊就有呢個萬達影院同埋呢個肯德基就係前方，右手邊咧就係呢個三和精品生活超市啦，買餸平時咧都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呢一個區域咧非常之多呢個餐飲同埋呢個美食嘅，我哋對面嘅海南廣場非常之多，然後咧係我哋嘅側邊都係有呢個美食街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阿斌，係仲有幾日咧就到呢個國慶啦，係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係身後嘅呢個樓盤啦，叫做潤合名居啦，潤合名居咧喺呢個國慶期間咧都有呢個新嘅優惠政策同大家介紹下嘅。就係呢個林森區域嘅一手房然後咧7499蚊嘅單價，帶埋呢個精裝交樓嘅，係啦，然後咧呢個首期咧低至3萬蚊首期就可以啦，月供2000蚊左右一個月嘅月供就可以喺呢度輕鬆置業啦。目前賣緊嘅呢個戶型咧係有呢個97平方同埋呢個109平方嘅兩個單位嘅，係啦都係可以選擇呢個帶埋精裝交樓嘅。係啦，先同大家介紹下啦，呢個潤合名居咧，佢一共係呢一個6座單位嘅，係570戶嘅一個戶數啦，係一個密度唔係好高嘅一個屋苑啦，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周邊嘅環境啦，就係我哋身後嘅對面就係呢個海南廣場啦，係啦，海南廣場咧樓下咧都非常之多呢個美食餐廳啦，然後咧右手邊咧就係呢個三和精品超市生活超市啦，係啦，然後咧左手邊咧就有呢個肯德基同埋呢個麥當勞啦。陣間咧上去呢度睇唔到，陣間上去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嘅，係啦然後咧呢一邊咧右手邊嘅側邊咧就有呢個全天候24小時嘅呢個平民美食街啦，係啦24小時從呢個早餐到宵夜不停嘅不間斷嘅都有人經營緊㗎啦。好啦同大家講翻呢個交通啦。目前樓盤嘅前面就係呢個龍海二路啦。龍海二路呢度咧可以乘搭呢個266同埋呢個263號嘅巴士到呢個沙田地鐵站嘅，係啦各方面咧呢個車程咧就每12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呢個沙田地鐵站噶啦。目前咧身後嘅呢個潤合名居啦，目前係全現樓發售嘅，係啦。如果咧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同大家介紹下社區嘅屋苑園林綠化等等嘅設施。好啦，我哋入到嚟屋苑呢度啦，可以睇到整個屋苑咧已經係全現樓嚟噶，各方面嘅呢個園林綠化啦都已經做好啦，同大家介紹下啦。呢一度嘅物業管理費咧係每個平方2個4嘅，然後咧喺我哋嘅樓盤嘅隔離咧就可以睇到咧係有間學校嘅。因為咧周邊有呢個學校嘅話咧呢個物業嘅保值率相對都會比較高少少嘅。並且咧可以睇到咧就因為有學校話明咧就周圍嘅居民都係非常之多嘅，先會係有一個學校嘅配套啦。係啦可以睇到園林綠化各方面都係非常之好噶啦並且咧都係聘請呢個專業嘅園林綠化公司去種植同埋修葺嘅。好啦，我哋已經嚟到呢個示範單位嘅樓下啦，同大家睇下呢個示範單位嘅呢個大堂啦。係啦右手邊咧就有呢個智能嘅門禁系統啦。係啦入到嚟咧就係非常之大氣嘅呢個大堂啦。全部都係採用咗呢個新款瓷磚貼到呢個嘅大堂。呢個層高咧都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呢一個樓盤咧一共係6座單位嘅，570戶，每一座咧就係2梯4戶嘅。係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同大家介紹下。好啦，我哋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呢一層啦，上到嚟咧可以睇到係2部電梯嘅，2 lift 4伙，前面2伙97嘅，後面2伙109嘅。係啦同呢度都可以睇到呢個整層嘅呢個戶型圖啦。呢個01同02咧就係97平方嘅示範單位。好啦，我哋而家過嚟睇下呢個97平方嘅示範單位，96.86嘅呢個示範單位啦，係呢個3房2廳2衛嘅單位嚟嘅，係一個直廳嘅戶型啦。係啦入到嚟咧可以睇到呢個示範單位係一個直廳，然後咧係朝呢個南向嘅。
呢個位置咧，目前咧佢嘅裝修地板係採用呢個75×2.2米嘅呢個地板嚟嘅。呢一邊咧可以睇下餐廳呢邊咧留咗呢個採光嘅裝飾啦。呢一邊咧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呢一邊咧仲有一個明窗嘅。係啦，呢個7字形嘅廚房咧都非常之大嘅。然後咧，我哋出翻嚟廳呢邊啦，廳嘅呢邊嘅開間咧係非常之大嘅，非常之闊。出面咧就可以睇到樓下嘅呢個龍海2路啦，對面咧就係呢個海南廣場啦。海南廣場咧可以睇下，我哋嘅左手邊就有呢個萬達影院同埋呢個肯德基就係前方。右手邊咧就係呢個三和精品生活超市啦，買餸平時咧都非常之方便嘅。係啦，呢一個區域咧非常之多呢個餐飲同埋呢個美食嘅。我哋對面嘅海南廣場非常之多，然後咧係我哋嘅側邊都係有呢個美食街嘅。好啦，我哋入嚟睇下呢個休息區。主人房呢一間主人房咧就係朝呢個南向嘅。係啦，呢個飄台咧佢擺放咗呢個飄台墊啦。呢一邊咧就係定製咗呢個衣櫃。呢一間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嘅廁所啦。都可以做到呢個3段式乾濕分離嘅。嗰個飄台咧後期係可以駁嘅。呢一間咧就第2間房。呢個飄台咧到時都係可以駁嘅。呢一間咧就係第3間房啦。呢一間房咧有呢個270度嘅轉角飄窗啦。到時咧呢個飄窗係需要自己去封窗噶啦。係啦，除咗咧同大家睇嘅呢個示範單位之外咧，陣間咧我哋都會去影一影呢個交標俾大家睇下嘅。呢一套97平方嘅示範單位咧就同大家睇咗啦。陣間咧我哋就去睇嗰個109平方嘅示範單位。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109.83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呢個係一個4房2廳2衛南北通透嘅戶型。我哋入嚟睇下。入到嚟咧，呢一邊咧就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哇，非常之大。到時咧亦都可以參考佢呢個廚房嘅各方面嘅擺設同埋設計嘅。第一間呢個陽台房咧，佢就做咗呢個茶室啦。擺放咗一張非常之大嘅呢個茶台。係啦，呢個景觀咧都可以睇到社區嘅園林綠化嘅。出翻廳呢度啦，然後咧呢一邊就係朝呢個北向嘅全景飄窗。呢一邊咧就係呢個朝呢個南向嘅陽台。景觀咧都係一樣嘅，可以睇到對面嘅海南廣場萬達影院等等嘅。呢個109平方嘅客廳咧係可以形成呢個南北通透嘅。入面呢個休息區咧仲有3間房嘅。呢一邊咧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呢個房內嘅共用廁所。呢一邊咧第2間房就係呢個兒童房啦。佢嘅設計就係兒童房。呢一間咧就第3間房。係啦，飄窗係朝呢個南向嘅。係啦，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係啦，同大家睇完咗呢個示範單位之後咧，我哋陣間咧再去影一影呢個交標，同大家睇下嘅。一樣係朝呢個南向嘅。係啦，呢個主人房裏面咧仲有一個廁所嘅。呢個戶型咧就非常之舒服噶啦。又夠大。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去示範去交標嗰邊咧，同大家睇下呢2個戶型嘅交房標準係點樣嘅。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交標呢度啦。呢一個戶型咧就係呢個97平方嘅
會型嘅膠錶嚇。攝影師麻煩咧周圍影一影俾各位觀眾睇下，係啦啊！入門呢邊咧就係呢個廚房啦啊，會型係一樣嘅啊，呢一個7字形嘅廚房啊，出邊右手邊咧就係呢個啊房內嘅共用廁所啦啊，都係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啊。呢一個飄窗咧就到時咧係需要自己加嘅。係啦啊！我哋出到嚟呢個廳呢度啦，同大家影一影啊！呢個地板咧，佢都係呢個1.2米乘呢個75嘅，係呢個大磚嚟嘅新款大磚啊。然後咧尾縫啊各方面咧都會幫我哋做嘅。然後咧天花呢度咧係採用呢個雙眼皮邊嘅啊，呢種雙眼皮邊咧簡潔啦，各方面嘅清潔又容易打理嘅啊。呢一邊咧我哋嚟睇下。呢一邊咧係第2間房嚟嘅呢一邊咧個窗係有嘅亦都係呢個雙眼皮邊嘅呢個主人房咧帶埋呢個廁所都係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主人房咧一樣都係有呢個衣櫃嘅，係啦呢間主人房嘅內籠咧空間咧都可以嘅預留咗兩邊嘅插蘇啦，然後咧中間擺床可以擺放到雙床頭櫃嘅。先同各位觀眾計下啦呢一個單位咧喺呢個國慶期間咧7499帶埋呢個裝修然後咧97平方總價大概係72萬7咁嘅總價首期只需要3萬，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擁有呢一套單位呢一個97嘅交標咧，我哋就睇完啦。而家咧我哋去睇嗰個109平方嘅交標。好啦我哋嚟睇下呢個109嘅呢個交標啦目前咧呢個交標咧亦都係呢個趕工啦，因為趕住呢個國慶期間推出嚟俾大家睇下嘅入到嚟咧都係呢個廚房係各方面嘅呢個空間U 字型嘅廚房呢度咧預留咗呢個雪櫃嘅位置係啦我哋嚟睇一睇呢一邊，呢一邊咧就係呢個陽台房係啦，第1間房嚟嘅。然後咧擁有呢個270度嘅呢個轉角飄窗啦，然後咧廳呢度咧仲有呢個定製嘅呢個雜物櫃啦，係房內嘅，下面可以擺鞋，上面擺呢個雜物嘅，係啦。出到嚟廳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呢個工作人員正緊喺度搞緊呢個清潔嘅呢一邊咧係朝呢個北向嘅，北向呢一邊咧係呢個全景嘅飄窗係啦可以睇到呢個景觀咧嗰邊呢個街市都係非常之多人㗎，非常之近嘅距離啦。呢邊就係呢個南向嘅客廳啦。交標咧亦有呢個做好嘅呢個電視機櫃啦，然後咧插蘇各方面都預留好㗎啦，非常之方便。出到嚟陽台呢邊咧就可以睇到呢邊嘅視野咧非常之開闊嘅，冇咩遮擋啦，係啦。然後咧嗰一邊咧就係呢個沙田站啦，係啦，就係嗰一邊非常之近嘅距離，搭車咧都係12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到達㗎啦。呢一邊咧就係房內嘅公用廁所區域啦，係啦，都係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呢一邊咧就係第2間房啦。房呢度咧呢邊影一影佢連呢個衣櫃都有嘅，係啦好少呢個交標咧連呢個衣櫃都做埋㗎啦。呢邊咧就係第3間房啦，呢間房咧係朝呢個南向嘅，係啦呢間房咧有咩唔同咧？除咗呢個衣櫃係定製之外咧，仲有多咗一個化妝台又得啦，然後咧呢個辦公台都係得嘅，係啦呢一間房。好呢一邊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採用咗呢個270度嘅轉角嘅飄窗啦，光線都係非常之好㗎啦。然後咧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嘅衣櫃區域啦，行入嚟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嘅廁所啦，係啦呢一個廁所咧內籠嘅空間非常之大啦，甚至乎咧如果呢個洗手盤咧唔用咁大嘅話咧，將呢個馬桶擺喺呢度，甚至乎呢個區域可以裝到呢個浴缸嘅都可以嘅，非常之大，係啦好似我呢個 size 啦，企喺呢度嘅話咧，企5、6個人都冇問題嘅，入面嘅空間。係啦呢一套單位咧，同大家大概計一計呢個金額啦109平方乘以7699，
就總價大概係呢個83萬到呢個84萬左右嘅，一樣啦，都係呢個3萬蚊左右嘅首期就可以喺呢度上會購買一套呢個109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啦。好啦，同大家講下啦目前咧呢個樓盤咧國慶期間嘅呢個政策咧就係可以做到呢個低首期，首期只需要3萬蚊就可以擁有呢個帶埋呢個精裝交樓嘅樓啦，係啦，並且咧同其他嘅發展商唔同啦，呢個櫃各方面咧佢都係有做俾各位觀眾嘅，各位新業主噶啦，係啦，如果咧國慶期間咧有時間嘅話咧，都可以過嚟實地睇一睇呢個樓盤嘅。呢一期嘅一手盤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各位觀眾下一期再見。